嘅，我買嘅啱啱。呢個咧係隻貓仔咧，有鬚嘅，係咧可以好似咁嘅，咁樣咧佢可以 walking，跟住 shake your head，跟住 learn to crawl control。仲有可以講嘢嘅，得意貓仔嚟嘅。我有隻真貓喺我屋企嘅。我哋將呢個開咗出嚟，呢個就係我嘅真貓啦。要擺咩啊？今日好啦，放低啦。我而家攞翻咗個盒先，係嘢輕過隻貓喎。我隻貓咧好重嘅。拎走咗呢個先，呢個咁樣攞住嘅，原來呢度會有個掣。好，而家入咗電先。Good 媽媽，哦喲，哎呀 ，Goodbye 媽媽 ，Goodbye 啦，乖媽媽啦，係咪要食嘢啊？就嚟因為你呢個。之後咧，我哋餵我隻貓先。之後咧，我就餵我隻貓啦。Say bye。Goodbye。Say bye 係咪 Goodbye 貓啊？係啊。係就。Say goodbye，呢個真貓，乖貓啦。好，我睇個 instruction 睇下佢插喺。仲有貓貓啦，小白仔亦係喺得聞緊呢度。小白你會有個貓朋友啊，佢識行路嘅。好，我哋擺低咗呢個先。啲白仔兩斤腳嘅，你隻貓朋友就嚟嚟緊啦，一陣 ，OK？ 好啦，咁我隻貓係點整呢個？咁我哋就睇嗰個貓啦，呢隻就係嗰隻貓啦，跟住有呢個嘅，佢撳呢個掣佢就會行路，跟住佢就會做咩？